開始啦喎，你要講啲乜嘢？好啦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係搭呢條290線由坑口北往荃灣西方向啦。我而家就等緊夠鐘開車，會經過咩地方？會經過我住嘅地方啦，就係翠林村啦。而今日呢，我哋就係去探我哋嘅嫲嫲啦。好啦，而家就開到車啦。仲有呢架係290線嚟嘅，我都屋企有架290嘅巴士，但係不過係 Volvo 嚟嘅，係白色嘅，係復古巴士嚟嘅。好啦。我哋去到咩地方呢？依家我哋咧就去到迴旋處啦。仲有咧都會經過我朋友嘅屋企啦。當然咧就係寶林啦。我個朋友全名其實係叫做孫正天，仲有佢有個哥哥係叫做孫正樂。等等嚟㗎。呢個紅綠燈其實呢，以前呢個係一個迴旋處嚟嘅，依家呢，就規定咗要整個咁嘅紅綠燈，係因為會覺得危險，如果唔讓車就危險，所以而家就變咗一個紅綠燈，係就會安全啲。同埋我喺度都未見過任何嘅警車啊、救護車、消防車嘅交通工具咯。冇人上車落，前面有架巴士阻住咗，所以我哋依家要等下先。好似有人要上車喎。依家就埋咗入去啦。如果咧我哋架巴士咧轉喺嗰個路口度轉咗咧，咁去一個迴旋處度，咁就去咗平時學跆拳道咧。我而家係學緊中班。前面有一架小巴，如果咧你搭113咧，就會去咗我同學屋企咯。我咧就去咗我同學屋企嗰度咧燒嘢食，喂。
服拍攝呢，就喺荃灣西路落車嘅，即係搭晒成程嘅290啦。而家就喺個站度開咗車啦。同埋 M train。今集嘅短片呢，就係講290A、290X 嘅巴士。但不過呢，啱啱埋站嗰個金色巴士呢，嗰架其實係一架290或者290A 嘅巴士啦。好啦，講返呢架巴士係屬於咩巴士公司啦？呢架巴士呢，就係九龍巴士公司出嘅。佢以前呢，就係行呢條由荃灣去將軍澳嘅，依家就改咗去坑口啦。不過呢，我呢細個嗰陣時呢，佢而家去緊荃灣㗎啦。我 LK 嘅時候呢，就已經唔係我 MC 嘅時候，佢已經去咗坑口北㗎啦。所以而家呢，就係得 X 同埋 A 嘅巴士會經過將軍澳啦。而家嚟緊嘅巴士站就係欣景澳啦。
號嘅地方呢，我哋係唔可以見到其他巴士，只可以見到290或者290A 啦。X 呢要上咗去康城花園，之後嗰啲地要去咗怡心園之後嗰啲巴士站先可以見到290X 巴士啦。喺其他地方呢290、290A 都可以見到噶啦。嗰架車好似我未見過佢行798喎。嚇！你做咩靜靜雞過嚟行798啊？富豪。好似有人喺度落車喎。你做咩啊？About this song, it has N and G. N said, and G said, G. And G said, Yeehaw! Who is Jesus? G. Jesus. 傑華小學，個巴士埋站好似有人要上車咁喎。終於都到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個站牌啦。嗱，你睇下個下面呢，其實都係有寫290N、290同290A 嘅。不過 X 就唔會經呢度啦。仲有900D呢，我之前都搭過嘅。平安夜去尖沙去食 pizza， 行過彌敦道，行完過彌敦道呢，就係去咗食 pizza 啦。嗱，你見到呢，我哋嘅右手邊都有架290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 focus 翻我哋條行車線啦。下一站是怡心園。經過呢一段路嘅呢條單車徑啦，沿住呢就入咗去，沿住喺個路口就入咗去嗰度啦。好啦，而家嚟緊嘅巴士站呢就係怡心園啦。
290X 咯。我琴日咧就去海濱公園啦，我咧就搣咗290同290X， 唔係290同290A， 跟住最後就搭咗296M， 去咗陀鳴街公園之後，就喺嗰度行去海濱啊！但係不過其實我哋係踩滑板車嘅，我今日都係踩滑板車。哦，有輪椅要上車㗎。其實輪椅咧係用地台嚟上車㗎。首先咧，司機要升低架巴士，之後就個司機就會推個輪椅上架車，佢推到去適合嘅位置，扣安全帶，收返個地台，之後入返去駕駛室。嚟緊嘅巴士站呢，就係翠林村啊！翠林村就係我屋企啦。啱啱咧喺對面就有架290A啦。好啦，而家就上車啦。其他嘅紅巴士嘅車出面呢，我就可以影張相俾你睇啦。大妹姐，我到咗門口啦，你係咪可以入去啦？30分鐘㗎，依家就係15分鐘一班，因為之前 HK1係有2架圖畫巴士，所以就要30分鐘一班，而家就開篷巴士就10架，跟住就改變咗係15分鐘一班。
Alexander Dennis MMC 500 500嘅巴士啦，同埋呢架咧係紅巴嚟嘅。前面就係一架巴士啦，嗰個巴士就係我每朝返學都會搭嘅90M 啦。